係咪差啲唔記得咗佢兩個呢？Carson 同 Andrew 經歷完上次唔太完美嘅整蛋糕約會之後，今日輪到 Carson 策劃第二次 dating， 好好把握機會啦，卡住 CP。我想唔想知道 Andrew 嗰日真實感受？都想嘅。咁我而家話俾你知嗰日嘅感受。我而家話我知啊。覺得你好似有啲唔同，好似同平時有啲，你好似有啲成日誇大一啲嘢，即係嗰日你問你係咪咁講話啊 Andrew 整嘅一定係好嘅嗰啲嘢，即係原來佢又唔係幾中意。OK， 好啊。因為其實我又唔係特登誇張地讚佢，識我嘅朋友都知我個人就係咁誇張，所以都係做翻自己。提埋水俾你都仲話要做翻自己，一味掛住玩，一陣玩到甩埋拖咁點算？你哋好艱難先行到嚟呢一步㗎。今日就同 Andrew 嚟郊遊咧，咁我而家就出去接佢啦。咁佢都等咗一陣。條友仔啱啱 WhatsApp 我哋，話佢唔知又塞車又撞車又乜嘢咁樣喎。你咪日真到佢都係遲到嘅啫，呢條路。佢可能忙啩，準時間就比較少啦。但係 it's okay， 係咯，我都係一個好 patient 嘅人啊，我唔介意等。聽到未啊，遲到大王 Andrew 都開到聲話次次都要等你。如果今次 dating 再出咩事，你哋嘅關係睇怕到。介紹翻呢個湖光山色嘅世外桃源，係今次 Carson 精心挑選嘅 dating 地點啊！Oh hi， Hi， Hey hi， Sorry I'm late。Again。Hi。It's okay，你好。Hi 你好。你知唔知呢個係咩地方嚟㗎？知道。哦，你上網 search 唔係，我頭先睇咗個牌。因為你遲到嘅關係，佢睇晒。因為我遲到嘅關係，所以你睇晒。唔好意思，要你喺度久等。哇，你都好意思咯，遲大到仲嬉皮笑臉啊 ！Andrew， 你鬧下佢啦。咁其實咧，我今日就有少少 surprise 俾你嘅。哦。咁啊，見到有個咁嘅字啊。哦。就送俾你。個名喎。係咪因為你驚你會唔記得我叫咩名？我覺得因為佢咁啱係你個名，所以就你有冇靚唔靚啊？靚啊！你覺得我有冇咧？肯定有啦。我就其實有另外一個 surprise 係俾你睇嘅。哦 ，that's cute！ 直頭就係有件衫。哇，好得意喎！係寫咗 Drew 呢個字。哇，真係好得意！咁我揀呢隻公仔，因為佢有啲係冇呢個公仔嘅。我揀呢個公仔，我知你中意啲 cute 嘅動物啦，所以就我揀呢隻，同埋佢係綠色嘅，唔知點解發現。真係好得意喎！即係等襯你今日嘅。哦。佢應該係男仔嚟嘅。哦，I guess。啱啊。Anyways，因為Drew係男仔嘅。係。冇錯。我翻屋企攞抹卡畫翻佢。OK。畫翻個大笨象出嚟。係啦，好啦。咁就希望你中意呢個 surprise。Very sweet。我今日希望會有幾個目標啦。咁首先就我會諗住一間喺某一個 moment 就好自然地求其爬上棵樹度啦，睇下佢會跟住我爬咯。我覺得佢個人比較可能循規蹈矩啲，測試下睇下會唔會無論我做咩佢都會跟住。喂，不如我哋爬樹啊，好唔好啊 ？OK。Sure。Yep。You first or OK，I first。你好似好想即刻爬上去喎！我以為佢會問吓，真係㗎，得唔得㗎？呢棵樹俾唔俾爬㗎？佢又冇喎。好啊 ，OK，Go， 勁爽快喎！爬個樹啫，咁唔通你爬咗上去 ，Andrew 佢喺下面望住你咩？你呢個目標都幾奇怪，不過符合人設。By the way， 做翻啲真係 dating 會做嘅嘢啦，好嘛？之前有見過，但係冇嚟咁近咯。第一次嚟咁近。你知佢哋叫咩名啊？未知啊。英文名叫 Alpaca 啦。咁廣東話咧就叫做羊駝啦。羊駝。羊駝。駝係啦。普通話咧咁寫出嚟就叫做草泥馬。in 普通話咧就是哇 OK， 你個人心型噶喎，你都噴人嘅你，冇擁佢啦。等一等 ，OK， 等一等。OK， 我知你中意食，
OK。有多一個問題要答你，要問你啊，係咩問題？我係咪應該同阿 Carson 一齊咧？哇 ！Yes, no。走啊！佢都唔想答。佢話呢啲問題係唔識答㗎。即係有幾個活動，佢係即係特登 plan 俾我，覺得係好 sweet，同埋我都幾 enjoy 嘅。我中意喺呢啲 outdoors 嘅地方 spend quality time together 啦。咁係啦，開心嘅。你開心就得啦。而家都係時候傾翻啲 deep 啲嘅嘢啦喎，就例如你哋嘅關係。咁你想寫咩啊？你想寫咩啊？不如今次 Andrew 捉住 Carson 隻手寫咯。捉住嗰隻手寫。係啊。你笑下先。咁好阻住佢寫嘅。咁啊，適逢上次焗蛋糕咧，我想同佢一齊切蛋糕嗰下咧，佢熟啦。我想試下今次我諗緊未諗到邊個位，可能轉頭喺條橋度寫啲 message 嘅時候咧。跟住就可能你哋就叫佢哋拖下我隻手咁樣一齊寫咁樣啦。跟住我就特登扮翻佢嗰個反應，我就即刻縮啦，要縮幾次啊？睇下咩反應先。子有到你啊！子有到你啊！喂，我係要捉住你隻手，我係要捉住你隻手。OK。但係我。你捉住我隻手，你寫，但我眯埋眼；我捉翻你隻手，我寫，跟住你眯埋眼。我先啦嚇。OK， Cardew came in like a wrecking ball. OK， Drew, wish you have a happy 讀得咁快嘅頭嗰幾輪。With me, love you as always. C. Yeah, that's it. C 係邊個嚟？What do you think？ 我講笑。掟筆啊！我覺得而家好明顯啦，係啊，我覺得而家係我都幾 sure 佢係真係中意我，同埋想同我一齊。如果佢而家問我，不如我哋一齊啦，我可能都會 say yes 嘅。都係可能咋？我知啦，一定係唔夠戀愛 feel 啊！引嚟上船，在水中央。冇人能夠阻止你哋傾心底話，再加埋呢一隻情侶必踩嘅天鵝船，冇可能都變可能啦啩？你有冇考過船牌？冇，但係揸車有。OK， 叫慣啦。Yeah。我今日如果唔叫你着綠色，你會唔會着綠色㗎 ？Yeah。OK。Yeah, it's your favorite colours。咪係咯。Do you know what's my favorite colours? Is it orange? Or yellow? Orange? Or yellow? No. Blue? 即係你唔知咯。紫色 ？No。紫色係你媽咪中意啫嘛。Yeah, I know. What did you get it wrong? What is it? It's blue. It's blue. Yeah. Oh, okay. 你之前有話俾我知咩？唔使話嘅，有啲嘢。我想喺架船度測試下佢究竟對我有幾了解深入啦。顏色呢啲好皮毛嘅嘢就原來佢唔知咯。我哋有咩傾？去傾拍拖嗰啲嘢咯。你會唔會想同我一齊㗎？呢個問題唔可以就咁喺度即時答。因為 supposingly 我應該俾咗答案。What about you？ 我問你應該答先㗎喎。不如問其他問題啦。點解你會中意我嘅？點解你要問咁多點解嘅咧？即係 I mean 就係 it seems like you have the checklist about how you falling for someone。我可能想知你自己個諗法咯，或者我想知你點樣睇我。我覺得問呢個問題係重要，因為我要 make sure 我自己知道佢係咪真係知道佢點解中意我啊。有時啲人淨係跟佢個 feeling， 但係其實冇 reason 啦，咁都可能未必真係中意嗰個人啊。Even 我想知道點解佢中意我，可能係因為我係 insecure 啦，我都想知道佢個 reasons， 但係其實未必有噶嘛。我會回答你呢個問題嘅，但係喺我回答你呢個問題之前，我又想你回答咗我先。你覺得我中意你啲咩咧？唔可以答唔知。咁我記得之前錄音俾我嗰晚啦，係你就話即係船上面嗰晚。Yes， OK。你話我 charming 啦，
同埋你喎。點解要笑咧？冇，我諗翻個 message 係會令到我開心啊！你聽咗幾多次個 message？ 20幾次。點解你中意我？你成日話我冇答到你問題，我會覺得係你有冇答過先？我有啊。咁點解？咪就係 like 錄音嗰啲咯。咁我覺得唔係唔答嘅，不過怕醜啫，或者你奇怪啫。點解？我覺得 you're cute and I like your smile。我會中意啲唔知咧。點解我唔答佢啊？呢個唔係一個重點，或者係唔會有一個好清晰嘅 point form list 出嚟。因為1、2、3、4、6、7、8、9、10呢10個點，即係所以我中意你啦咁樣。因為我自己不嬲都覺得中意一個人係其實一個感覺嚟嘅。你係唔會答佢嘅？我唔係唔會答佢啊！我有同佢講係話嗰陣時喺船 P 嗰陣時嗰個錄音，我有講話即係 like， 我覺得你都幾 charm 嘅，都幾叻仔嘅。我覺得佢人都幾細心嘅。如果佢想細心嘅話，係啦。點解你唔同佢講呢啲咧？點解我唔同佢講呢啲啊？我都唔知喎。我發覺好似你好少會問我問題，我就會問多啲問題咯，你就比較少啲。因為有啲人唔使問噶嘛。即係譬如有啲 information 會係 get from 觀察噶嘛。傾得好多心事啊！我好 surprise 我哋傾到呢啲心事，因為通常我哋都唔會去到呢啲咁深嘅 issue 啦。即係佢令到我 realize， 我成日都會問點解咯。其實有時啲嘢唔需要講出嚟啦，你 observe 就得㗎啦。其實頭先我都有問過佢，佢話大概1成到咯。對於我嘅了解係啦，即係佢話無論咩方面都係㗎嘛。可能我問題啦，我唔講嘢咯，應該我又唔 share 啦，應該冇問題嘅。睇你哋呢 pair 真係睇到人鬼死咁肉緊啊！明明兩個都勁有 feel， 唔知仲等乜？究竟係 Carson 唔夠主動，定係 Andrew 仲係太被動呢？中意仔仔一堂嘅朋友，記住 subscribe J2 YouTube，仲有 follow 埋 J2 Facebook 同 Instagram， 緊貼我哋最新嘅動向。仔仔一堂 finale 嚟啦！第一個環節就梗係要睇下咁多對示愛 CP， 邊 pair 可以配對成功啦！經過咗有足足3個月啦，我哋仔仔一堂一班嘅參加者咧，由最初嘅認識，然後經過好多唔同嘅活動加深了解，甚至乎作出好多次唔同嘅選擇，嚟到今日可以話係 BL 界一大創舉，亦都係香港電視史上首個 BL 配對節目嘅一個終極結果嘅一日。首先要作出決定嘅咧係 Felix。2號、4號。我上次分別都係同 Howard 啦，同埋 Kevin 咧，因為我哋都係叫做正式去大家了解大家，都係一次嘅見面。但而家兩個 Howard 同埋 Kevin 咧都企喺碼頭嗰度，就俾你用行呢一條橋嘅時間，一條橋嘅時間諗清楚，究竟你最後會想帶邊個翻嚟同我哋見面咧？好，咁我去啦，隨便。Felix 今次要喺 Howard 同 Kevin 中間揀其中一位繼續深入認識，唔知佢會點揀呢？如果以兩方面去睇啦，一個外表啦，同埋一個性格嘅話咧，喺外表上我係會比較中意阿 Kevin 嘅，因為佢個樣我覺得睇落去真係會越嚟越舒服啦，越嚟越順眼。咁喺呢個性格上咧 ，Howard 我又會覺得佢比較沉實踏實一啲，個感覺係會願意分享佢自己多啲嘅。咁所以，哇，真係各一半喎。啊，好緊張啊！我都唔知應該揀邊個會繼續去認識落去。兩個都俾我嘅感覺好唔一樣。但是你緊張嗎？我不緊張，你緊張嗎？有一點，我不想被拒絕。你不想被拒絕，我哋要有被拒絕嘅勇氣。勇氣 ready 未？因為主角要出場啦。Hello，
Hello，早晨。好尷尬，我覺得。上次我哋去 picnic 啦，咁我哋就傾咗好多偈啦。啊，你俾我嘅印象咧，完全同之前認識嘅你咧好唔同。原來我覺得你係原來個人係好 caring， 好成熟，好 mature， 對人好 calm。我好中意你呢個性格，令到我覺得係好舒服嘅。多謝你讚我。咁我覺得同你相處係好舒服嘅。到 Kevin， 嗨，你好。好尷尬。很尷尬，也不知道跟住說什麼。沒關係啊，我們可以對望就好了。我睇得出咧，其實你好少去做一啲手工嘅工作啦。咁但係我見到你好用力、好俾心機，即係好嘗試去做呢個。我覺得呢樣係一個好 touching 嘅一個點咯。各有各好，真係估唔到 Felix 會揀邊個喎。我有啲嘢送我。就上一次我送肥皂嘛，係啊，記得啦，係咯。哇哇，戒指哇，是戒指嗎？哇，謝謝哇哦，艾草哦，知道，艾草知道哈。充滿着滿滿的愛。哇，謝謝，多謝你，哇。導演。頭先堅持問你嘅問題 ，Felix， 咁你而家咧要作出你嘅選擇啦。我嘅選擇係咪可以咧？係咪可以兩個都唔選擇？係咪可以兩個都唔選擇？真係好尷尬，好咩啊？好殘酷㗎，對我覺得係。所以我決定咧，可唔可以兩個都揀啊？兩個都擁抱，多人成家，當然可以啊！我們一起擁抱。跟我想的一樣。哇，非常好呢個，非常好，很好。我哋頭先就係諗樣咁。我覺得係呢個係一個好難抉擇嘅事嚟嘅，因為我覺得因為已經我哋只不過係大家相處咗一次啦，咁好難去因為一次嘅相處而去作出一個抉擇，究竟想同邊個繼續可能係發展落去啊，或者係繼續係想認識多啲咯。咁所以我呢個決定係不如兩個都一齊繼續做朋友啦。見佢同 Kevin 咁，其實佢哋畫畫啊嗰啲，其實都唔係話有啲咩好特別嘅好 sweet 嘅感覺啦嚇。咁佢同 Howard 咧就當然就係另一個淵源啦。咁大家即係猛咁係講之前同一個 X 嘅一啲故事咁啊更加冇乜可能我覺得。咁所以都唔係令人覺得 surprise 嘅。咁同埋佢自己都講，如果夾硬去揀，反而係對佢嚟講係一個咩災難啊定 disaster 定咩？咁我覺得咁都係合理嘅嚇。係啊，我都覺得佢要揀佢出嚟。愛的肥皂。對啊，那他這什麼意思？送我肥皂又不選我，這就是欲拒還迎。唔緊要啦，冇人揀我哋，我們彼此相伴，好不好？為什麼這條路這麼長？都走不完，走不完。Nathan， 跟住到你咯喎。嗱，你今次咧嘅配對咧，其實有少少唔同嘅，因為玩完嗰個你記得新舊人見面嗰個遊戲之後咧，其實 suppose 係有兩個選擇俾你噶嘛。咁但係後尾浩浩冇出現到，咁所以其實咧就淨係得翻 Nelvin。咁所以而家咧係得 Nelvin 一個咧企喺碼頭嗰邊。一陣間你又係用一條橋嘅時間去諗清楚，究竟你想唔想同 Nelvin 繼續認識、繼續發展落去咧？定係你有其他嘅主意咧？因為其實我真係見過佢2次，咁快作一個決定，其實有啲艱難嘅。我又覺得佢識氹人，我又好巴人哋識氹我嘅，即係佢有好張同文啦。我覺得佢個人即係優點都幾好嘅。得 Nelvin 一個對象喺橋嘅另一邊，究竟會唔會仲難揀呢？我個心情冇乜嘢。輕鬆面對，佢應該緊張過我嘅。
你好啦，早晨。早晨。其實嗰日同你拍拖咧，都一個好好玩嘅經驗嚟嘅，因為個活動我都冇做過，即係釣蝦場。同埋都認識咗你好多，咁多參加者中咧，即係覺得你都真係屬於比較我 type 比較可愛啲嘅。可愛，即係我覺得係比較 cute 啲嘅個 at least 係我 type 啦。覺得你好貼心，因為你諗個 idea 都幾有創意，同埋你又即係帶埋啲架撐嚟煮嘢食。我覺得真係貼晒一個真係好好嘅優點嚟嘅。但係即係我哋個類型個 type 啊，即係唔同咯。你會唔會對我都有興趣咧？你純唔純情咧？唔記得咗純情呢個意思係咩？即係咪即係諗咩就係講咩咁？係咪真係純情啊？我講笑啫，其實係咩？問個佢哋都唔會覺得自己純情噶啦。你問我都唔會覺得話自己純情，即係唔會好做作啊，同埋比較真誠咯，係咯，個人都。但我又分唔到，有時我分唔到純情同天真有咩分別。如果你選擇係繼續同 Melbourne 發展落去嘅話咧，咁你就直接行過去佢身邊。Nathan 同 Melbourne 嘅釣蝦 dating 中間有尷尬，又有歡笑，有無奈，又有一絲嘅甜蜜。雖然只係一次短暫嘅相處，但係有 feel 就係有 feel， 冇 feel 點都逼唔嚟㗎。所以 Nathan， 你放心去做抉擇啦。咋？即係做咗決定。即係點啊？你揀。你嘅決定係咩啊？我要講出嚟。你可以問佢㗎。其實我都想即係睇下我哋仲有咩可以進展嘅咁，但係都咁 relationship takes two 嘛，都要睇你係咪有興趣。嗯。好咯，我哋行啦。大結局。係咯。OK， 唔係真係行到未啊？搭膊頭咯。要拖手好啲啊！咩啊？搭膊頭咯，搭膊頭咯。我希望啦，都可以同你即係繼續食你嘅餸，飲你嘅湯咯。咁我都係好多謝你，肯 at least 呢一段時間陪我just like be myself and to learn more about myself。係咪真係肯定想同對方繼續行落去？你願唔願意一齊繼續拍拖？